Elma 啦，咁點解咧？我搞呢個小劇場咧，今日幫佢做個舞台劇咧，咁佢有啟蒙老師啊，咁啊令我諗下點樣去演繹啊，或者一段短劇。做得好好啊，陶兒。我識嘅教曬俾你啦。多謝，你哋都係非常之一聽到搞就咩都冇話 OK，咁就幫我多謝 Elma。跟住個 Hannah 啦。咁 Hannah 咧，大家都見到我哋答應到我哋兩位美女都喺度啦。咁啊 Hannah 咧，其實咧3月先至啱翻到嚟香港啦，咁就一早就應承我就話我翻嚟就幫你做啦，亦都係非常之爽快啊！多謝 Hannah。最後麗姐啊 Lily， 咁你一開頭咧就話哎呀好驚啊，第一次上舞台。冇錯，佢係呢個係佢第一次舞台演出啦，演得非常之好。多謝！好啦，接下嚟咧，我哋會有一條精彩嘅影片睇啊！咁啊，再次多謝大家咧，中意呢一個我哋嘅短劇 ，thank you。咁啊，我換件衫先，整翻啲，我換得太快，好坐住啊！哇，阿姨，唔好再嚟啊！